喂，hello，大家好，又有 JBBS 啊，咁就今日咧就會即係見到呢個場面咧，就知都係要開封噶啦。咁今次要開封一盒久違嘅 BS 就係 BAC15，咁呢盒嘢就會賣320蚊啦，咁所以我就買咗啦。係啦，咁就出面都比較難揾啊，係啦，咁就咁樣啦。咁就我哋而家就開咗佢啦，攞晒出嚟先。冇等啊，係啊，冇等啊。咁個盒啦，就冇翻版嗰啲啦。好，咁就數下先。呢行到咗係舊噶啦，咁就數埋呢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，好，10包。咁我就開咗呢行先啦。擺個隔離啦。仲擺1分鐘嘅，好嚟第一包，未開過，呢個應該係台港版，我唔知，開封係應該港版嚟嘅。咁啊 BAC15 啲料都幾正嘅，係啦。哦，呢張9隻神機8唔知乜，哇！第一包就中 X， 我得，擺啦呢啲，係啦，睇下咩色先。哦，就吧，第一包中 X， 好，咁啊 keep 好個包裝先。好，咁啊到第二包。係啱啱即係呢度棘鬼晒，未開過，冇紙仔，冇繩啦，冇俾雞個咬過啦，開封，開到喎，OK 喎，唔錯喎，哦，黃牙獸。有用，熊仔啦，見到，呢張唔擺啦，係啦，算啦，都係擺埋啦，等啦，抄翻佢出嚟，等唔好意思，好，咁就唔好意思啦，擺晒啲嘢，咁就繼續啦，到呢包。有封過，呢個港版嚟嘅，係啦，刮啦，開封，哇，好痛！哦，神閃月后正，天使同埋呢張柒頭，係啦，神閃月后正，好波啊！神閃月后，好，咁啊到呢包啦，應該係第3包定唔知第4包？第4包係冚法，未開，冇刮。妖，咁難開嘅，疏，唉，好煩啲卡咁冧，打神鞭啦，有用呢張 M 天使9隻神機8，好，咁就等啊，好，到呢包，未開過，冇刮冇戒啦，未開過嘅，而家開封。哇！
紫雲裝啦，呢啲啦，呢張嘢啦。咁就等等啦，又係好呢包又開過，加封。天使，哇！退毛住都過正。哦，雙翼羽毛，好波。好，跟住咧就到呢一包，唔知第幾包，第7包定唔知係咪？好，開封。唉，好煩啊！係啊，唉，好煩啊！啲卡亂晒龍，咁啊到呢包啦，開封。哇！冧晒，等等，咁就係啦，係啦，咁就繼續啦。中呢張啦，頭先都見到噶啦，爆紅爆連擊啦，係啊，呢張正。好，跟住到第8包，未開封過，開封。哦，妖華級條優，好噃，三扎之術啊，唔知乜，削練帽啦，係啦，浮士德呢張係咪叫做？唔知啊，是但啦。好，就到最後一包，未開封過，開封。紅花生，好，咁就呢一 part 就都完㗎啦，係啦，咁就，唉，係啊，執先，等等，咁就到呢度啦，10包啦，而家即刻開始不宜遲，第1包，未開封過啦，很快，係啦，而家開封。兩張嘢啦，好，到第2包未開封過，開封，上次後波啊，兩張啦，唔讀名啊，好煩。好，第3包，有一個對焦，開封。好，夢幻祈禱，好波。好，到呢包，第唔知幾多包，第唔知，唉，唔好講。哦，
哦，絕格，好波！終於有絕格嘅出現，靚啊！好波！好，第唔知幾多包啦，應該第5包。屌，黐鳩住啫！你開。哇！屌咁難開。咁啊，好亂啦張台。好，咁啊，第唔知幾多包啦，冚法啦，咁樣嘅，你開過。好，跟住就到應該第7包，有開過。要啊，卡皮罩呢張啦。哦，到吧。好啦，第8包。你開封。好，第唔知嘅包，第9包。你開。咩結晶啦？呢啲啦，係啊，唔講啦。好，仲有1包啦，應該仲 X 㗎一定。咁就打鬼佢，未開過。哦，我知邊張啦。係啦，咁就今次我開封就係咁多啦，咁就花錢等等。好，咁就3張 X 又中晒啦，就咒霸啦、刀霸同埋小龍霸3張啦。咁就另外呢啲就自己睇啦。疏。應該呢度我唔知啊，唔知啊，係咁多咁啊，繼續訂閱我啦啲片啦，咁啊同埋仲有小龍霸、刀霸同埋咒霸嘅，係啦，咁就另外一大堆垃圾啦，係啦，咁就今次開封完畢啦，咁啊希望大家 like 同 subscribe 我啦，好啦，係咁多啦，訂閱我啦，拜拜。